Hello，各位家長大家好，我係 Miss Emma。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去分享一個，我諗有部分嘅家長咧最近都已經係收到一啲嘅 invitation 咧，就係要做到家長面試嘅部分。咁家長面試咧好多時我聽到即係啲家長收到之後咧，即係個心情好複雜啦，又好開心咁，因為咧小朋友其實係已經經過咗第一輪嘅面試啦，咁樣咁小朋友咧係個表現好好，咁所以學校咧就會再叫家長去見面啦咁樣。咁但係咧另外一個心情咧就係話好驚自己如果有啲咩出錯嘅話咧，會影響到小朋友嗰個嘅結果咧，咁啊自己又比較內疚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咧，我諗家長咧一聽到家長面試咧，就話都會諗究竟我要點樣準備咧？我有啲乜嘢需要做咧？咁樣嗱，首先咧，其實咧，Miss Emma 咧都希望咧俾大家一個嘅我諗心態上邊嘅一個基礎先嗱，其實咧好似頭先我咁講啦，其實你嘅小朋友其實佢已經過咗一關，或者係甚至乎兩關，即係話咧你嘅小朋友咧喺學校嘅心目中咧，其實佢已經係一個咧有一個嘅位置，其實係都想去選擇你嘅小朋友㗎啦。咁不過當然其實見家長嗰部分就係當然睇下呢一個家庭嚇，整體嚟講呢個家庭適唔適合學校啦。嚟緊譬如話我哋要大家一齊去合作去帶小朋友即係起碼都6年啦，係嘛？如果小學嘅話，咁起碼呢6年嘅時間裏邊咧，究竟你呢個家庭同學校嗰個嘅合作嘅中間嘅關係會唔會做得好咧？咁因為校長啊或者係老師啊主任啊，其實佢哋都見好多個家庭，咁佢哋自己都希望選擇佢哋自己心目中係適合嘅一啲嘅家長嚟到去合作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心態上邊咧，我會形容係一個 sharing，即係大家咧其實家長入到去，唔好用一個心態覺得我係俾人哋面試啊，好似見工咁啊，好緊張啊咁。其實係唔可以用呢一個心態入去啊。你反而就係話你要 show 俾學校睇，其實你個小朋友之所以可以過到呢一兩關嘅 interview，你係做咗啲乜嘢嚟到去幫助你嘅小朋友去到一個比較好啲嘅一個嘅效果或者佢嘅成長，究竟你做咗啲乜嘢？其實係一個 sharing 嚟嘅，同埋另外一個心態就係。當然，如果你嘅小朋友都已經係喺考咗即係一個數量嘅學校啦，可能你嘅小朋友唔淨止係得一間嘅學校有 parents interview。其實我覺得呢一樣嘢亦都係證明咗你係應該要有多少少嘅信心，就係話你係可以去揀一個合適你小朋友嘅地方俾佢去讀佢嘅小學啦咁樣。咁所以其實你嘅心態上面去到咧，你應該係要準備定一啲嘅問題係。假設你個小朋友真係去呢間學校度讀書嘅時候，你有咩問題想問嗰個學校咧？一啲有前瞻性嘅家長咧，其實唔係淨係話我淨係俾學校牽住你嘅鼻子走，跟住學校叫你做啲乜你就做啲乜嘢去學。但係咧有前瞻性嘅家長應該係話學校俾咗一個系列嘅嘢我學啦，俾咗個方向，俾咗個方針。譬如話我哋返學嘅時候老師啊學校都俾咗一啲佢唔同科目要學嘅內容咁樣啦。但係咧，我哋作為家長，其實我哋要同個小朋友一齊去諗一諗點樣能夠去將呢一啲嘅範圍咧嚟到去學，而且係學得精呢個亦都係好重要嘅一個部分。咁你去問老師嘅時候，可能我哋就會圍繞住呢啲嘅問題，譬如話到其時譬如話小朋友其實喺學術上邊啦，或者係一啲嘅課外活動嘅時間上邊嘅分配會係點啊？或者係學校咧喺嗰個課外活動裏邊嘅一啲嘅內容啦，會唔會話嚟緊有冇啲咩特別嘅方向係你哋覺得重點係需要希望小朋友咧去發掘小朋友啊等等，即係一啲其實係你會覺得，如果你個小朋友將來真係喺呢間學校入邊度讀書嘅話，你會係想同個學校一齊去經營嚟到去帶住呢個小朋友成長。咁所以咧就唔好帶住一個心態咧入去就係話好似被盤問咁樣嘅一個諗法。咁當然喺嗰個合作上面啦。
咁啊，爹哋媽咪一齊去見校長啊、主任咁樣。咁其實我諗喺個過程入邊咧，爹哋媽咪咧都要有自己嘅角色啦。咁可能譬如話媽咪咧係比較知道小朋友嘅 routine 嘅。咁但係爹哋咧其實係一個核心，佢係譬如話都有同媽咪一齊去商量。譬如話小朋友其實佢嗰個成長上邊，你哋有啲乜嘢嘅core value 啊？你哋有啲乜嘢係好即係由細到大已經係觀察到。小朋友喺邊方面係你覺得需要培養或者係需要去改善嘅，咁呢啲可能係爹哋要再講多少少啊，咁即係呢個係我舉例啫。咁但係如果你話倒翻轉嘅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就即係我諗大家其實喺個過程入邊咧，就係要有一個嘅默契啦，係互補不足嘅。即係譬如話可能媽咪講咗一啲嘢嘅時候，可能爹哋就要話我都想補充一啲自己要比較主動一啲，係即係大家感覺上面係兩個一齊嚟到去係即係經營去帶去灌去培養一個小朋友，就唔係話淨係可能單方面咁樣咯就即係呢個我諗大家都會明白啦。咁至於你話講到問題方面咧，其實就好大路，多數都會問第一個問題就係點解你揀我哋嘅學校啦咁樣。咁呢個之前都已經係分享過㗎啦。咁你去見間學校，咁當然你都要知道究竟間學校其實佢教育方針係點啊，佢個佢個學術水平啊，又或者佢嘅嗰個課程係點啊咁樣。咁有啲乜嘢地方真係吸引你？咁呢個係真係吸引你喎。即係譬如話，你會覺得嗰間學校咧，其實咧佢嘅課外活動係好多嘅，好吸引你。點解咧？咁或者係嗰間學校裏邊咧，佢師資好優良喎，有啲乜嘢好特別，即係你一定要舉例，係有個 evidence，即係唔係話我淨係講係師資好優良啦，我又覺得你哋嘅學生好出眾啦，即係呢啲太過大路嘅答案咧，其實就唔係咁理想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咧就大家就要準備一下，就係話要睇睇嗰個即係website 啦，了解一下佢嘅課程啦，了解佢嘅師資啦，了解佢嘅課外活動嘅編排啦，有冇啲咩特色嘅教學嘅方法啦，係啦，呢啲都係一啲我覺得係好重點嘅嘢嚟嘅。咁另外啦，講到一啲 group interview 啦，咁有啲家長咧就好擔心，因為今年啦，我知道港童都會係以一個 group interview 咁 in 啲家長啦。其實 group interview 咧，我諗我哋又翻去我哋好耐之前，即係你哋可能近期啲啦，我耐啲啦，咁咧就去到公開考試嘅時候有啲嘅 discussion 啦。其實咧我諗都係一樣嘢，你要主動啦，你要真係主動去表達你自己覺得你係又 again 你係要明白到係嗰個過程裏面咧，其實係一個sharing 嚟嘅，唔係一個考試啦嚇。咁所以你嘅心情咧，你放鬆咗嘅話咧，其實你就好似好簡單去閒談，見住一班家長，大家去分享你自己嘅心得嚇。呢啲係我覺得係要帶住一個你要帶住一個點樣嘅心情，就會影響你嘅答案咁樣嘅，係啦。咁至於衣着方面啦，咁當然咧，我覺得就即係正常，好似返工，但係當然就你話爸爸係咪一定要打晒呔啊，但係着晒西裝？我覺得smart casual 啦，一個正常即係斯文嘅一個嘅衣着，咁就已經可以嘅啦嚇。好，咁今日咧 Miss Emma 咧喺呢度分享家長面試嘅部分就分享到嚟呢一度啦。咁當然咧，可能有好多家長就話我仍然仲有啲問題想問Miss Emma。今次咧我哋放咗條片上去之後咧，咁我都會喺我哋嘅Facebook 嗰度咧，係即係都可以咧睇到大家嘅留言啦。咁如果咧大家真係有一啲嘅問題係好個別，真係好想問嘅話咧，咁歡迎大家都 PM 我哋，咁等我哋咧都可以咧盡我哋嘅能力同大家解答嘅。OK，好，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